上一堂同大家咧講咗蘋果嘅好處啦，咁但係咧我就發覺原來有好多人咧都有啲誤區啊，唔知道點樣食蘋果先係好嘅。嗱，今日咧我就講下幾個重點。第一，蘋果唔好同牛奶一齊食。嗱，你朝頭早食蘋果係好嘅，咁咧但係你又唔好朝頭早同嗰啲牛奶啦一齊去食，因為同牛奶食咧產生一啲化學作用咧，就令到咧你係難以消化嘅。嗱，食對時間咧都好緊要嘅噃。咁其實咧就係上晝食係好啲嘅，係啦，佢可以全日嘅提供到一啲 energy 俾你啦，同埋有供應適當嘅營養啦。咁咧順便都講埋，夜晚咧臨瞓前咧就千祈唔好覺得我減肥啊，我即係覺得有少少肚餓咧，就走去食個蘋果嚇。臨瞓食蘋果咧都唔係一個好幫助大家嘅。仲有咧咩時候係唔適宜食蘋果咧？如果你食完好多煎炸嘅嘢之後咧，你諗住用個蘋果嚟清爽下啦，咁都係唔係太適宜嘅。咁如果你話飯後即刻食咧，就同嗰啲即係你嗰啲好高油煎炸嘅食物再一齊咧，咁都係阻礙咗你對蘋果嗰個營養嘅吸收。咁咩時間咧？就隔多1個鐘或者2個鐘，等你啲正所謂落下格先，係啦。咁呢啲咧都係我哋充分利用到咧蘋果對我哋身體嘅好處啦。其實食蘋果咧，青蘋果同紅蘋果，如果你想減肥你有血糖高你咪食青蘋果咯。咁如果大家冇血糖高血脂高嘅問題咧，我都係贊成大家食紅蘋果嘅。蘋果咧個清潔咧，大家就要注意啦。要用啲醋鹽擦乾淨表皮嘅蠟就最重要咧。食蘋果都係要連皮食嘅，因為蘋果皮咧同肉之間嘅果膠咧就係我哋嘅益生元嚟嘅。益生元咧係我哋腸道益生菌嘅食物。咁如果佢益生菌有足夠嘅食物咧，佢就能夠倍增，就令到我哋嘅腸道咧就更加嘅健康啦。咁喺呢度咧都提下咧，年過60嘅朋友仔咧，你就唔好生食蘋果啦。你可以煲蘋果水啦、燉蘋果啦都可以嘅。煲蘋果水咧，你都可以配搭你自己喜歡嘅蓮子百合其他嘅食材㗎。例如你血脂高嘅，你咪加山楂咯。你血液循環唔好嘅，你可以加啲北芪黨參都得㗎。煲蘋果一樣得㗎喎。有咳咁加啲北杏仁啦、苦杏仁啦，或者南北杏咁樣咯。如果你話我都冇乜特別嘅，咪隨你自己嘅喜好去加添一啲嘅食材，就增加你飲食嘅樂趣啦。所以今日咧都係要補充條片俾大家，就係蘋果嘅禁忌同埋好處啦。